清水灣半島位於將軍澳嘅東南面，係其中一個鄰近市區嘅行山熱點。當中以三尖之一嘅釣魚翁最為出名。登上釣魚翁最熱門嘅路線係由五塊田出發，途經上陽山、下陽山、廟仔墩，最後登上釣魚翁尖頂。另一條路線係由日出康城嘅駿盈出發，經過釣魚翁郊遊徑接返北脊登頂。呢條係比較快捷嘅路線，免卻咗之前幾個山峰。登頂之後，通常會由南脊落山，經過釣魚翁郊遊徑去到蝦山篤，即係大澳門路。今次就帶大家睇下比較少人提及嘅釣魚翁東脊，同埋欣賞一下東崖嘅氣勢。呢條係一條最快登上釣魚翁尖頂嘅路線，仲會落返海邊尋找一下鳴極一時嘅柳文洞，最後會去到大廟開始裙邊，沿海岸尋找形狀奇特嘅鷹嘴石。今日嘅行程就會由大澳門迴旋處經東脊直登尖頂，之後沿南脊下降到大澳門路，跟住落去海岸線尋找柳文洞，沿路返回路面就一直行到去大廟開始裙邊，去完鷹嘴石就會返返去橫山徑，一直去到大廟，最後去到布袋澳完成行程。全程大約5個半鐘，一共走咗7.8公里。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山藝凡人。咁今日我哋就會上呢度釣魚翁，呢度呢就係大澳門迴旋處。咁我哋今日就會行一條新嘅路，東脊上去釣魚翁嘅。好，出發。咁喺呢度士多嘅後邊呢，就有條路開始上山啦。入咗嚟條路比想象中闊好多啊！留意右邊有條絲帶，咁呢度開始上啦。好，上到嚟203米度，開始見到啲竹林咧，咁就好接近啦，崖底啦，應該接近。咁呢度開始比較斜，上面就崖底啦。好啦，開始多呢個石級，上到嚟280米左右，我哋用咗半個鐘啫，咁已經去到崖底啦，爭少少就已經上到去釣魚翁頂。好啦，嚟到崖底。好啦，我哋揾到個位上嚟呢嚿石，好開揚啊！呢度爬上嚟都幾高嘅，有半個身位超過。呢度影相一流啊！左邊呢個就係釣魚翁東崖啦，咁都好直下㗎。成個清水灣半島，左邊布袋澳。嗱，上到嚟小心，呢度有嚿石鬆㗎。好啦，呢度有兩條線嘅，我見上網資料顯示咧，中間呢個壁中間嗰條石坑咧都可以上嘅，不過就直身啲，危險啲嘅。咁左邊呢條咧就應該簡單啲，咁我哋就上左邊呢條啦。上到嚟啲石咧，記住小心呢度啲植物呢好尖啊，即刻爆光。上埋呢幾個石就係頂啦。
望翻過去北脊就係廟仔墩啦。多謝你啊！好啦，我哋頭先就喺東脊嗰度上嘅，呢邊呢個石下邊上。咁我哋上完頂之後咧，就喺南脊呢邊落翻啦。南脊落山咧就主要道路嚟嘅，通常都係喺北脊上，南脊落。好啦，南脊落山其實就好大路噶啦，咁我都唔講咁多。咁呢度落到嚟呢個空曠地方咧，就見到牌去大廟方向，跟住行就得啦。沿住釣魚涌郊遊徑，我哋會落到去蝦山篤嘅，嗰度就出翻去大澳門道。前面就係大澳門路啦，咁我哋而家落翻去咧，之後就過對面揾路落去海岸線，去我哋第二個目標就係柳文洞啦。好，落翻嚟大澳門路，咁呢度見到有棵樹，有多絲帶，就知道係呢度落啦。呢條路沿途都好清楚，咁就應該都好多人行過啦。嚟到接近海岸呢，有段比較斜嘅地方啦。咁呢度都好多繩嘅，但係啲沙石路呢都好跣。出到嚟海岸線咯，呢度有個石灘，啲人執晒啲垃圾，但係都未清走。跟住落咗嚟，沿左邊滾啦。咁落到嚟一個小石灘，呢啲石春都好圓滑喎。哇！好啦，要爬過呢度。好啦，嚟到呢度海直溝。有條白繩，呢度望入去就係柳文洞啦。不過而家仍然係水漲係濕嘅。沿住白繩落去，哇！你啱啱避過咗個浪啊！洞裏邊好多發泡膠粒，好似星星咁啊！上返去又係一個挑戰啦，要避開啲水流，即刻衝過去嗰條繩度，即刻上。你唔怕啦？好啦，離開柳文洞，我哋就沿路翻上去大澳門路啦。
上咗嚟之後轉左沿住大澳門路繼續去大廟方向啦。嚟到清水灣俱樂部嘅閘口之前呢，咁呢度就有條路落天后廟啦。嚟到大廟，咁我哋一陣就會沿住右邊呢個海岸一路滾過去鷹嘴石啦。嚟到呢個海石溝位置，我哋就選行上路啦。好，嚟到一個見到條繩嘅位置，好高啊！呢度要落返去啦。跟住沿住海岸線都好闊。遠處已經係鷹嘴石啦。好嘢，好冷靜啊！經過驚險嘅攀落之後呢，我哋回復一個好闊嘅石灘，繼續去啦，回復返攀爬岩石。好啦，下邊比較危險嘅，咁上邊我見有絲帶，咁行上路啦。跟住見到一條橫移嘅路，沿腰過。好，嚟到一個路口，咁呢度可以上返去上邊嘅，呢度亦都可以落返去下邊海岸來啦。好，又近一步啦。鷹嘴石就喺前面啦，咁佢後邊應該可以上到鷹頭嘅。而家搵路上，喺鷹嘴石嘅後邊係一條石罅，而家入條石罅啦。哦，呢度就係上鷹頭啦。鷹嘴石嘅後邊似炮啊！離開鷹嘴石，我哋就繼續向前滾，因為知道前邊應該有條路可以上返去嘅。穿過呢個三角石室，跟住呢段岸裙都唔係好難嘅啫，海岸線夠闊，夠乾爽。
過埋呢個白色石後邊，應該有條路上去啦。見到一紮爸爸之後呢，前邊就有路啦。嚟到一個蓄水池啦，應該呢度可以沿間上返去啦。嚟到蓄水池，我哋就沿間上啦。睇到中段已經有絲帶啦，繼續沿間上。意料之外嘅行間環節。上到嚟條引路啦，咁轉右就出返大廟嘅。好，跟住就沿住右邊呢條引路返去大廟啦。呢條古道砌晒石嘅，不過應該都好耐冇人行噶啦。開揚返啦！出返嚟地塘咀，咁就前邊有條路可以落返大廟啦。出返嚟大澳門路，咁今日行程亦都到呢度啦。多謝大家收睇。如果大家鍾意呢條影片，請按讚、留言、分享同埋訂閱呢條頻道。多謝大家支持生蟹凡人。